你知道嘛？我哋每一日講嘅說話，除咗係同人溝通之外，其實仲係顯化宇宙能量嘅一個開關掣。其實我哋所講嘅說話，亦都係對宇宙落嘅一個訂單。呢個訂單係幫助我哋吸引我哋想要嘅金錢啊，或者係物品啊，或者係特定嘅人物。所以我哋要學習點樣去講說話，可以將你嘅目標人物或者係你想要嘅金錢，將佢吸翻嚟。我哋今日教你3個技巧，係點樣講說話，將你嘅特定人物越嚟越主動咁樣去聯繫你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宇宙愛神呢個 channel。第一次嚟嘅朋友，我係 Anita，我係一位吸引力法則導師，我亦都幫客人揾出佢哋嘅金錢、感情同埋工作嘅潛意識障礙，令到佢哋明白究竟有啲乜嘢係棘住佢哋冇辦法得到佢想要嘅嘢呢。只要加以正確嘅練習同埋改變，你會發現你嘅人生會完全唔同晒。我哋第一步係要調整我哋嘅說話頻率，創造高價值嘅自我投射。咁究竟係啲咩嚟嘅呢？心理學裏面有一個概念叫做投射性吸引力 （projective attraction）。意思係咩呢？即係話你點樣睇自己，人哋就會點樣對你。咁其實同吸引力法則有相似嘅地方，因為吸引力法則亦都係咁樣嘅。你講啲乜嘢，你就會吸引到嗰樣嘢嘅能量同埋頻率。如果你最近發現對方好少揾你，而你直接同佢講，點解你最近唔揾我？你係咪改變咗啊？咁你記得啦，呢2句咧係會幫你顯化到乜嘢能量呢？就係我被忽略。於是宇宙聽到咧就會話，哦，OK，你被忽略，佢就會俾多啲令你覺得被忽略嘅事發生喺你人生啦。所以頭先嗰2句千祈 no 唔可以講，OK？咁我哋要點樣講呢？咁我哋可以話啊，我同佢嘅 connect 越嚟越輕鬆，佢開始同我分享佢嘅生活，我感覺我哋嘅距離越嚟越拉近。呢一個就係 NLP 裏面嘅未來導向語言。咁即係話佢會引導我哋嘅大腦進入預期實現嘅狀態，而減少咗頭先我哋覺得我被忽略呢一種嘅氣場同埋能量，而且可以令到對方嘅潛意識對你有改變。所以我哋要留意啦，我哋就要集中我哋嘅能量同埋我哋嘅說話喺我哋想要嘅嘢，即使嗰件事係未發生，你可以講成發生一樣，而唔係咧集中喺我哋佢冇揾我，或者係佢係咪變咗。千祈唔好擺能量喺一啲對我哋冇利嘅位置。呢個係我哋用說話顯化嘅其中一樣好重要嘅技巧。第2個方法咧就係採用 NLP 嘅潛入式暗示技術，引導對方行動。NLP 有一招好強嘅技巧，就係叫做潛入式暗示。咁係咩嚟嘅呢？簡單嚟講，就係將你想要對方做嘅嘢隱藏喺一句說話裏面，令到對方喺潛意識中接受你嘅建議。例如你可以話，最近我好開心啊，因為你主動聯絡我嘅頻率多咗。表面上呢一句好似一句講緊實況、講緊現況嘅說話，但係其實佢已經植入咗主動聯絡，成為一個常態嘅諗法。又例如你可以話，你有冇覺得有一啲人好似磁鐵咁，令人好想接近佢，好想走近佢，而且好想同佢分享所有嘅生活。呢一句說話咧係一個雙重嘅暗示，一方面咧係講緊吸引力，另一方面咧就令對方嘅潛意識喺度諗，你就係嗰個磁鐵。呢一種唔係操控，係潛意識嘅引導。當你將一件事講到已經發生咗咁樣，你嘅潛意識就會將你同呢件事拉近距離。咁即係話你想要嘅嘢同你嘅距離近咗，咁你想要嘅嘢咪容易啲顯化出嚟，同埋個時間會快啲顯化出嚟咯。第3步就係用我哋嘅語言打造關係未來式劇本。心理學家發現，人對未來共同想象越強烈，佢哋嘅感情就會越堅固。喺 NLP 裏邊有一個叫做未來潛入，意思就係話你將你想要嘅嘢用語言去描述出嚟。例如你可以同佢講，可以想象到有一日我同你喺花園裏邊一齊飲咖啡，我感覺得好 relax， 好安心。咁樣講唔止係一種浪漫，而你係喺對方嘅潛意識
描繪咗你同佢會係一個空間、一個地方一齊存在嘅畫面。舉多個例子，例如你可以同佢講話，我同你大家互相分享，我覺得好自然、好自在。呢一種係好難得，因為唔係個個我都可以同佢咁樣做到。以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哋都可以一齊分享、一齊面對。呢個係結合咗心理承諾法則嘅語言設計，令到對方不自覺咁樣產生咗承諾感。我哋唔係用説話去操控其他人，我哋係用話語去創造我哋新嘅能量實相。你要知道，真正嘅吸引絕對唔係苦苦去追求，亦都唔係將自己壓低去遷就另一個人，因為咁樣你會對自己造成好大嘅傷害，而且對方亦都唔會尊重你。我哋可以從我哋嘅説話開始，將我哋想要嘅嘢講到已經發生真嘅一樣，咁呢一樣嘢就會慢慢向你行近。我哋可以試下一齊做幾個練習。第一就係揀一個你想顯化嘅目標，目的咧係聚焦能量，令到你同宇宙嘅溝通同埋落嘅訂單，話俾宇宙聽，你有一個清晰嘅意圖，而唔係你唔識聚焦點樣講嘢，講到個能量好散亂啊，咁宇宙都唔知道你想要啲乜嘢。所以我哋要聚焦能量，俾宇宙知道你嘅清晰意圖。操作方法係點呢？首先你要揾一個靜靜地嘅地方，好好地諗下你最想要嘅係乜嘢。例如你係想佢聯絡你，你係想佢會重新被你吸引。我哋嘅目標必須係好具體同埋可以感受到嘅。如果你話同宇宙講話我想我哋嘅感情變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比較模糊啦。咁感情變好點樣先係變好咧？你要講得清楚。譬如你要話，我想佢每日都揾我，佢每日都關心我過得好唔好，咁呢個就好清楚啦。話到俾宇宙聽，哦，原來你要嘅嘢係佢每日揾你，佢每日要關心你過得好唔好，而唔係頭先嗰句感情變好。因為你嘅感情變好同另一啲人嘅感情變好嗰個要求係未必一樣嘅，所以我哋要落一個清晰嘅目標，然後你可以寫低佢喺紙上邊啦，筆記簿上邊啦。形成咗一個顯化目標嘅清單。第二個練習，我哋係可以用 NLP 嘅方式寫出我哋嘅顯化語句，目的係轉化你內心嘅渴望，成為具備潛意識引導力量嘅語句。咁其實即係咩呢？就即係話，你首先用我，再加一個感情嘅詞，再加一個描述正向嘅改變，最後再加已經發生咗，或者正在發生緊嘅未來導向。例如我哋可以點樣講呢？你可以話我嗱，呢個就係我啦，再加一個感情詞係咩呢？好享受。OK，呢個享受係一個感情嘅詞語，佢主動回我信息呢一個感覺。咁主動回你信息呢，就係嗰個正向嘅改變啦。然後再加最後我哋話要咩啊？我哋係要一個已經發生咗或者正在發生緊嘅未來導向啊嘛。最後我哋就再加呢個代表我哋嘅頻率已經對齊啦。成句就係我好享受佢回我信息呢個感覺，呢個代表我哋嘅頻率已經對齊。我哋係要使用現在式正在發生緊，或者完成式已經發生咗，係令到我哋嘅潛意識係相信呢件事已經發生。我哋每一句說話只需要講出我哋想要嘅結果，中間唔可以包含有負面嘅字眼或者一啲匱乏嘅字眼。例如你話佢終於都唔係好似以前咁冷淡對我啦。如果你咁樣講呢，佢只會係變翻冷淡咁樣對你，因為對宇宙嚟講，佢只係睇到冷淡，所以佢就會俾你顯化冷淡。咁你可以直接講，我好開心啊！佢而家主動揾翻我啦，仲成日揾我添啊！咁呢啲字眼呢，有好開心啦，有成日揾你啦，有主動揾你啦，所以宇宙就會俾翻你好開心嘅事發生，俾翻一啲佢主動揾你、成日揾你嘅事發生。所以記得，我哋只需要講出我哋想要嘅結果就得啦。好，第三個練習，我哋就係可以將我哋想要嘅嘢
每日同自己講3次，或者將我哋想要嘅嘢喺我哋日常嘅話語之中將佢講出嚟。目的我哋係要將我哋重複講嘅嘢、重複嘅語言打入我哋嘅潛意識裏面，成為咗我哋想顯化我哋某一件事、某一個人嘅種子。呢一個就係吸引力法則再加 NLP 嘅核心。咁操作嘅方法好簡單，你每日起身或者你臨瞓之前，將你已經寫好嘅你想要嘅嘢讀3次俾自己聽。講嘅時候，你個態度要好堅定，非常相信，聲音柔和。你要進入到嗰個情景嘅感受。如果你講完之後就話都唔知係唔係嘅，其實試下嘅啫。咁你講嘅時候明明係一個 positive 性嘅嘢，但係你一講都唔知係咪，即係你自己信心都冇，你唔夠堅定嘅 negative 一正一負，咁呢件事當然就唔會發生喺你身上啦。所以我哋要臣服，我哋去相信我哋係一定值得擁有我哋想要嘅嘢嘅。當然你講一次唔得，因為你嘅潛意識仲未相信。我哋要不斷咁樣去同潛意識溝通，不斷話俾佢聽，你真係擁有呢個人，真係擁有呢件事。慢慢佢相信咗之後，佢就會將呢啲人、呢啲事去顯化喺你嘅人生裏面。你都可以將你自己想要嘅嘢錄低，然後重複播俾自己嘅潛意識聽，跟住你嘅潛意識就會當呢一個係 order 咁樣照單全收咁樣幫你去顯化呢件事出嚟。又或者你可以喺同朋友傾偈嘅時候，你可以話佢最近主動聯絡我覺得我同佢嘅連結越嚟越強，真係好神奇啊！因為以前佢係點都唔會主動揾我嘅。你越講得多，就好似向宇宙宣告呢一件事係已經發生咗，係一件你想要嘅事。咁宇宙就會 keep 住俾翻呢一啲事喺你嘅人生出現啦。以上嘅語言顯化唔係一種催眠，而係將我哋自己係調整到已經擁有嘅能量頻率同埋狀態裏面，咁你就會自然吸引到你想要嗰個版本嘅佢出現喺你嘅人生。喺開始練習嘅時候，你嘅潛意識可能會有好多抗拒或者懷疑，佢會話係咪真㗎？都唔係真嘅。咁但係呢個時候，只要你繼續堅持落去，慢慢你就會睇到你想要嘅嘢出現喺你嘅人生。你要知道，奇蹟只會發生喺相信奇蹟嘅人身上。呢一集咧就講咗3個語言嘅方法，點樣去用語言去吸引對方可以頻繁啲去揾你，或者吸引佢去聯絡你。再加上後面我哋有3個練習教你係點樣去講，點樣去做。希望你哋有信心，多啲練習，令到好愛你、好錫你嗰個版本嘅佢，快啲將佢吸引嚟你身邊。我哋學識咗啦，我哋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做練習。你可以寫低，只要我講一句說話，佢就會主動走近我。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請俾個 like。未訂閱嘅朋友，請俾2秒鐘時間訂閱，打開小鈴鐺，我哋有新片會即刻通知你。下次見，拜。